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小姐講怪談，我係大小姐啊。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可以嚟 subscribe 咗我先，支持大小姐嘅老友記，幫手分享條 link 出去啊。今次我哋收集翻嚟嘅係一個系列嘅故事，下面會用第一人稱嚟講嘅。我有一個好好嘅老友，自從佢喺醫科大學畢業之後，繼承咗老豆老母大把身家。就算呢世唔做嘢，都夠晒佢使啊！不過佢又冇中意嘅女人，又唔中意享受。佢最熱衷嘅就係收集各種古靈精怪嘅故事。多數時間佢都唔喺屋企嘅，而係周圍咁去旅行。佢又冇其他朋友嘅，喺人哋眼入面，佢就係一個怪咖。但係咁啱，我都係一個獵奇嘅愛好者。所以每逢撞到啲奇怪嘅事，佢都好樂意揾我分享佢探險嘅快樂。我頭先至接到佢嘅電話，話佢出去遊咗個圈，翻咗嚟啊，又帶咗好多新奇趣怪嘅古仔。我嗱嗱臨就趕過去啦，因為依家放大假，我索性就搬咗去佢嗰度住，每晚聽佢講啲奇情故事，咁啱一晚一個。第一晚食紙，朋友啊一邊擔住支煙，一邊啊好神秘咁豎起佢隻食指俾我睇。睇下，每個人嘅食指啊，都代表住人嘅貪婪，因為食嘅慾望啊係人類最基本同最原始嘅慾望嚟嘅。你知唔知道點解叫食指啊？因為古人話，一旦見到好食嘅嘢，食指就會喐㗎啦。唔係有句成語就叫做食指大動咩？我而家同你講一個關於食指嘅故事。講完佢啊，將支煙撳熄咗，開始敘述呢一個古仔啦。我到西南一個小鎮嘅時候，就寄宿咗喺一戶人家嗰度。嗰度啊有一位歲數好大嘅老人家，老人家精神啊好好啊。我冇事就揾佢傾偈，亦都係由佢口入面知道咗咁樣嘅一個故事。喺民國嘅時期，呢度嘅女仔啊，如果想要嫁一處好人家，首先就要有一副好身材，尤其係條腰啊。聽講有啲人家仲有明確嘅尺寸規矩，準到去毫米嘅。我啊笑啦，唔係啩，咁誇張？越瘦嘅女仔啊，佢哋就越覺得靚，睇嚟同唐朝以肥為美啊，啱啱好相反嘅。可能當地人好憎豬啩，於是乎就引申到覺得凡係肥嘅都係核突，所以嗰度啲女仔啊都搏命咁節食，就係為咗有個行路似弱柳扶風、腰肢款擺嘅輕柔身段。其中有個女仔啊叫阿秀，自從佢知道咗自己一生嘅幸福同個腰圍成反比之後，就唔再食肉啦，連麵食都戒埋。但好似命運啊專登同人玩咁。就算阿秀由朝到晚不停咁運動，淨係食少少生果，佢都照樣會肥。或者照而家嘅講法，就係基因問題，又或者其實係一種病。但係當時嘅人啊唔會咁諗，嗰啲瘦猛猛嘅女仔啊都喺背後度笑阿秀，話佢係豬精投胎。屋企人又成日咁唉聲嘆氣，因為阿秀嘅身材啊越嚟越肥。唔好話嫁住好人家啦，恐怕連當地最窮嘅老四屋企啊都唔會要佢。講到老四咯，其實同阿秀嘅屋企都有少少親戚關係嘅，不過呢種親戚就好似頭上面嘅頭髮咁，多到數唔清，每日唔甩翻幾紮啊都唔舒服。不過老四個仔阿文同阿秀啊真係青梅竹馬㗎，細細個就成日一齊玩噶啦。自從阿秀立志要嫁入有錢嘅人家之後，就同阿文啊斷絕咗來往。不過阿文就一直咁將阿秀擺咗喺心入面。到咗呢個時候，阿秀父母都顧唔到咁多啦，佢哋最大嘅願望就嗱嗱臨將阿秀嫁出去，費事留喺屋企度失禮啊。畢竟佢哋覺得好似女呢種咁樣嘅貨啊，屋企大把。老四個仔啊叫阿文。其實如果講相貌就幾靚仔嘅，就係屋企比較窮，着嘅衫啊好殘舊，但係就好乾淨，
無論係人定係衫。阿秀嘅老豆啊，將呢件事同老四一提，老四兩父子啊諗都冇諗就應承咗。結果喺一日之內啊，就完成咗提親、落聘、回書、過門、酒席之類嘅繁瑣程序。喺當時啊，都算係一項紀錄啊。阿秀啊，雖然成肚怨氣，但係都冇計啊。邊個叫自己命唔好啊？再唔嫁，過多幾年啊，恐怕連阿文都睇唔上自己啦。何況老公啊，對自己千依百順，錫到佢窿咁滯，日子亦都係咁將就咁過啦。事情往往就係咁巧噶啦，或者係風水嘅原因，又或者係心情嘅原因。阿秀嫁咗入老四嘅屋企，反而一日比一日瘦，最後仲成為咗當地有名嘅瘦美人。可惜佢早就已經嫁咗人啦，不過依然都仲有好多人打佢主意嘅喎。嗰度啲人啊，先至唔在乎你乜嘢頭婚二婚啊，因為新抱對嗰啲人嚟講，就只不過係生育嘅工具，同埋對屋企風水嘅改良作用啫嘛。阿秀自己都唔安分起身，而且佢堅持唔生仔，呢一樣嘢令到阿文就好苦惱啦。佢啊知道啊，冇仔係留唔住阿秀嘅。其實有仔又真係留得住咩？阿秀啊，家頭細務都唔做啦，成日同啲朋友傾偈行街，或者去大戶人家嗰度作客，邊度似一個窮人家嘅新抱啊？睇嚟啊，都係瘦嘢嘅禍。阿文啊知道啊，唯有等阿秀再肥翻，佢先至會安樂咁留喺呢頭家。冇幾耐，阿秀果然又肥翻，一切又好似翻轉頭啦。佢啊再次變翻個農婦，佢啊怨命運玩佢，就係得阿文喺度偷笑，表面上啊同佢一邊抱怨，一邊啊安慰佢。日子啊好似織布梳咁，一梳一梳咁重複穿行，眨下眼10幾年就過咗去啦。阿秀都生咗幾個細路，佢都唔敢再發埋嗰啲夢啦，安心咁同阿文過日子。一直到佢哋個女阿月大個女，阿月啊生得好標青，專門揀老豆老母啲優點嚟生嘅。不過佢又好似一直都處於唔肥唔瘦嘅狀態，甚至乎有時仲有啲豐滿添。其實照而家嘅標準嚟講，一啲都唔算肥。但係阿秀啊唔想個女行自己舊時嗰條路啊，佢好早就已經開始控制阿月嘅飲食，不過效果就唔係幾好。眼睇阿月啊就嚟16歲啦，但係條腰比起同年紀嘅女仔硬係多咗個圈嘅，急到阿秀啊晚晚都瞓唔着，睇住自己老婆日日捱到對黑眼圈都出晒嚟。阿文卒之都忍唔住啦，可能佢覺得時間沖淡晒一切，依家話俾個老婆知都冇咩所謂啦。呢晚兩公婆着住衫瞓喺張床度，阿秀啊依然都係眼光光咁喺度點嚟點去。阿文啊，將佢個身擰過嚟啦，好認真咁話：你知唔知你當年嫁過嚟嗰陣，點解會突然之間瘦噶？阿秀好奇怪咁搖頭，跟住就問啦：點解呀？係因為我哋屋企雖然係窮，但係識一個可以令人變瘦嘅方法。不過祖輩交代落，呢個係禁術，用得多或者控制得唔好，係會有報應嘅。究竟係啲咩報應就唔知啦。你嫁過嚟之後，我就對你用咗呢個術，後嚟你想走，我又將個術解咗，所以你先至會肥翻嘅。阿文啊有啲黯然咁講啦。阿秀啊已經過咗會嬲嘅年紀啦。其實佢神咁早就已經估到自己突然瘦又突然肥，可能係老公喺度搞鬼噶啦。不過聽到咁神奇嘅方法，都係覺得好奇怪。唉，算啦，都過去咗啦，我唔怪你啦。不過你唔可以耽誤阿月噶，我要佢嫁住好人家，你快啲話我知啦。阿文啊望住心急嘅老婆，想講又唔想講咁，卒之佢都係舉起自己隻食指，就對阿秀講啦：係手指。手指咩意思啊？阿秀好奇怪咁問。阿文就話俾阿秀知。相傳幾百年前，祖先喺饑荒嗰陣，好心咁收留咗個乞衣。傳聞呢一個乞衣啊，唔係普通人嚟嘅，係遊歷民間嘅茅山術士。
扮成乞衣嚟呢度試探人心嘅。佢見阿文嘅祖先心地好，就教咗幾樣法術俾佢哋嘅祖輩，後嚟一代代咁傳咗落嚟，大部分就已經失傳咗啦，淨係得翻呢個變瘦嘅方法，奇怪咁保留咗落嚟。但係阿文嘅家族啊，自此就開始家道中落啦。睇怕同民間流傳用茅山術嘅諸多禁忌有關。茅山術嘅禁忌有好多嘅，一旦犯咗啊，輕則破財行衰運，重則仲有血光之災，甚至乎禍連後代啊！估計阿文嘅祖先啊，實係用啲法術做過啲唔啱嘅事，先至會有報應。至於呢個法術，阿文啊話俾阿秀知，其實只要吞咗自己食指嘅指甲就得噶啦。不過呢個術最多一次只可以維持幾年，而且每個人可以變瘦嘅程度係有限嘅，用得多呢，聽聞最後會發生好恐怖嘅事。因為淨係變瘦，阿文一家人係好少用嘅。不過阿文嘅老豆都係教識咗阿文點用，難怪後尾你次次見到我都咁好心幫我修指甲啦。阿秀啊語氣好怪咁講，阿文啊覺得有啲尷尬啦，摸住老婆塊面，我呢，都係因為中意你啫。算啦，我都唔嬲啦。聽日你就用呢個術，快啲令到阿月瘦落嚟啦。阿文啊岌咗下頭，兩公婆又安心咁瞓低。果然冇幾耐啊，阿月真係瘦咗落嚟，而且係十里八鄉之中瘦得最靚最精神嘅。街坊鄰里都讚阿文同阿秀生咗個咁好嘅女，實嫁到住好人家啦。兩公婆聽到啊，笑到見牙唔見眼。撞啱呢個時候啊，當地最大戶嘅財主啊要揾新抱啊。呢個財主就係之前講過，對新抱體重腰圍啊要準確到最細單位嘅嗰種人。阿秀當然就叫個女去試下啦，可惜就差咁少少，而且阿月已經係最輕嗰個啦。財主啊放風出嚟，過多一個禮拜都冇人合格嘅話，就去外地揾啦。阿秀一心啊諗住將個女嫁入去噶嘛，就逼阿文再施法。阿文就好無奈咁話啦：你有冇聽過神行太保戴宗嘅古仔啊？其實呢一類型嘅法術都有唔同程度噶。聽聞以前有個信使送信啊耽誤咗時間，驚俾人鬧，一個好心嘅茅山術士就教佢用銀針嚟刺腳板底，忍痛放出啲雜血，就可以日行300，夜行300。後嚟果然得咗啊！個信使啊再問阿術士有冇跑得更加快嘅方法，術士就話啦，只要挖走咗兩邊膝頭哥嘅菠蘿蓋骨，就可以日夜行2000里噶啦。結果個信使啊嚇到即刻就走咗。你同我講呢啲嘢做咩啊？阿秀啊好奇怪咁問啊。我係想話你知，如果你想俾阿月再瘦落去，要付出嘅就唔係指甲咁簡單噶啦。阿文啊好擔憂咁講啦。阿秀啊沉默咗好耐啊，最後都係堅持要阿月一定要入到嗰個有錢人家嘅豪門。阿文就問個女嘅意見，阿月就梗係想阿媽開心啦，屋企又能夠脫離貧困，所以就一口應承咗啦。大戶人家就唔在乎少一隻手指嘅，只要其他標準到咗就得噶啦。手指可以話係細過整親。於是乎，阿月就唯有咬實個牙關，斬斷咗隻食指，跟住就吞咗落肚啦。果然啊，第二日阿月就明顯咁瘦咗啦，手上面嘅傷口一好啊，即刻就去到財主屋企。財主都喺度頭痕緊啊，一見到阿月啊，就開心到不得了。呢單婚事啊，好快就定咗落嚟。手指嘅事，大家似乎都慢慢咁唔記得咗啦。件事逐漸就恢復咗平靜。阿文同阿秀都靠住財主屋企嘅錢啊，過上咗富裕嘅生活。呢個時候雖然中原打仗啊，但係戰火仲燒唔到嚟呢度，呢度依然都好似世外桃源咁。冇幾耐，過咗門嘅阿月就有咗身紀，跟住就生咗個仔，好似係件好事嚟嘅。但好快，
阿月嘅身體就好似吹氣球咁脹咗起身，一發不可收拾。老公一家人對阿月突然之間變肥好唔理解，將件事講翻俾阿文同阿秀知，仲話婚後肥少少可以，但係好似阿月咁，恐怕好難做佢哋嘅新抱喎。如果阿月繼續肥落去，佢哋就決定休咗佢啦。阿秀喊住咁問阿文點算，阿文苦惱咗好耐，查咗啲書，卒之都知道啦。產婦生仔嘅時候，大量嘅出血係會破咗呢個法術嘅。當年阿秀生阿月嗰陣已經變肥，所以阿文冇留意到呢個法術原嚟係會被破解嘅。件事到咗依家，阿秀望住個女好似氣球咁嘅身材，喊住咁問阿文啊，就算係會變翻原樣，我哋阿月都冇理由變成咁噶嘛。阿文就話俾阿秀知，法術一旦被破解，身體就會好似積壓咗好耐嘅蛋黃，猛咁反彈，而且坐月期間營養豐富，就算普通人都好易肥啦。我唔理到咁多啦，再係咁落去，我哋成家都冇辦法喺度立足啦。而且我個孫阿月個仔，我連見都見唔到啦，你忍心咩？阿文猛咁拗個頭，望住喺旁邊喊苦喊忽嘅老婆同個女，卒之好艱難咁開口：個術其實可以再做一次嘅，但係冇但係啦，救到個女我付出啲咩都得噶。阿秀喊住咁求阿文，阿月亦都跪咗喺個地下度求阿爸。我唔知道會有啲咩後果噶，因為就算係祖輩，都從嚟未試過一而再再而三咁施法。佢哋再三咁告誡後人，用多咗法術係會遭天譴噶。話唔定淨係個道士嚇你哋啫嘛，你都話冇人用過啦，你又點知實有天譴？阿秀反問啦，阿文都冇出聲，最後唯有應承做最後一次。今次唔需要阿月嘅手指而係要阿文同阿秀兩個人嘅手指，因為子女同父母之間有條睇唔見嘅紐帶，如果一方用轉移嘅方式，可以將自己嘅一啲疾病或者痛苦轉到另一邊，所以阿月吞咗阿爸阿媽斬落嚟嘅手指，阿文同阿秀忍住劇痛，安頓好個女瞓低，兩公婆成晚冇瞓咁守咗喺身邊，好驚會有啲咩唔好嘅事發生。不過似乎一切都好順利，第二朝早阿月就恢復翻結婚前嘅身材啦，仲好似少女咁添。兩公婆呢下先至放心咁送阿月翻去夫家，嗰邊嘅老公等人一見就嚇咗跳。不過既然變瘦咗，就自然係好事，就一家人開開心心咁翻咗入去。阿文同阿秀都翻咗屋企，好好地養傷。但係第二日深夜，就喺阿文同阿秀瞓到好冧嘅嗰陣，親家突然之間派人嚟報喪，叫佢哋即刻過去。原嚟嗰晚阿月就暴斃死咗啦。而且死狀好恐怖，阿秀一聽當場就暈低咗。阿文就唯有自己一個人去認屍。一路上，阿文個腦一片空白，好似行屍咁俾人拖住入現場。個女就咁走咗，佢實在冇辦法接受啊！但係當佢睇到個女條屍，姑且仲叫做條屍啦，佢自己都幾乎嚇到暈咗啊！阿月成個人好似俾啲咩野獸咬過咁周身冇一笪好肉噶，已經同骷髏骨頭差唔多噶啦。由張床到地下，差唔多2米嘅距離，都係阿月爬出嚟嘅痕跡，血同啲碎肉散到周圍都係。阿月個頭惡起，隻手伸向門口，估計係想由張床度爬落嚟去開門嘅，但淨係爬咗幾米就斷咗氣啦。而且死之前恐怕受盡痛苦啊！阿文點都諗唔明，唔通呢個就係所講嘅報應？望住個女條屍，佢一屁股坐咗落地，即時喊到停唔到落嚟。由於死狀好恐怖，加埋呢一位財主屋企門風好嚴，阿月嘅死冇幾個知道真相嘅。
對外就話少奶奶係急病死嘅，財主俾咗一大筆錢俾阿文同阿秀，就叫佢哋離開呢度。可惜阿秀知道個女死得咁慘之後，就好自責啦。後嚟都係自殺死咗。阿文亦都人間蒸發。據講，茅山術本身就係一種驅鬼同轉移嘅法術，例如施法嘅人係可以將人哋屋企嘅肉或者食物變到自己手度，又可以令到自己嘅傷痛轉移到其他人嘅身上面。估計呢個術都係將本嚟喺自己身上嘅肥肉轉移到其他人嗰度。但凡係法術，總係有自損嘅一面嘅。阿文一再咁施術，卒之都係遭到報應啦。可惜報應落咗喺自己屋企人嘅身上。至於阿月嘅慘死，其實係法術嘅反噬。喺佛教嘅六道之中，有一種鬼叫做餓鬼，佢哋好細隻嘅，好似螞蟻咁，但係數量就好多。佢哋生前挨餓，死咗之後化成鬼，會食晒所有嘅嘢。食指係人食肉嘅象徵，食咗自己隻食指，其實就係同餓鬼達成契約啦。佢哋會幫你食咗你唔想要嘅脂肪同肥肉，但係一旦契約失控或者係過度，佢哋就會將你成個人都食晒噶啦。朋友講到呢度，挨近我，細細聲咁講。喺我聽晒呢位老人家講嘅古仔之後，我都忍唔住摸住自己隻食指啊！我心諗，唔通真係食咗自己隻食指就可以變瘦？就喺我好疑惑嗰陣，老人家笑笑口咁起身啊，走咗啦。我注意到佢一隻手淨係得4隻手指，就係咁啱冇咗隻食指啊！後嚟我周圍咁打聽咗下，隔籬鄰舍都話唔識得呢一位老人家，淨係話佢好似解放之後先至嚟嘅，大家都嗌佢做文伯。我聽到啊，擘大個口得個窿，我都好似朋友咁輕輕摸住自己隻食指，個腦突然之間諗起前嗰幾日見到嗰啲螞蟻竇，即時成身都痹晒啊！朋友見我發緊吽哣，大力咁拍咗下我膊頭，就笑住咁話啦：唔使驚喎，有啲嘢有就有，冇就冇噶啦，唔應該靠人力去強求嘅。我都笑住咁反駁佢：話唔定噶，事在人為啊嘛，你又唔好成日命運論啦。朋友望咗下我，就話：咁你聽過半面嘅古仔未啊？我望住佢，未啊。佢嗰塊面突然之間帶住幾分詭異，好似泥公仔咁啊！唉，算啦，聽日至講啦。你睇下啦，個太陽都出咗嚟啦。朋友突然之間恢復翻正常，指咗指窗外面嘅太陽。我都唯有撳住自己啲好奇，嚼膠豬先啦。等聽晚再繼續啦。好啦，我係你哋嘅主播大小姐，記得俾個 like 啊，大小姐啊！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就嗱嗱聲嚟 subscribe 我啦，支持大小姐嘅老友記，幫手分享條 link 出去啊！聽完古仔，記得嚟評論區度吹下水，踩翻個腳印仔啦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